哋最近喺韓國翻嚟，我哋而家就睇下呢個箱裏面擺咗啲咩啦。肯定大家都唔知，我哋而家就打開佢啦。我哋要解心啊嘛，呢段時間呢就可以稍微等一陣啦。係咩嚟嘅？哇，好多嘢喎！一個米奇嘅袋啊，幾靚啊！一個抗疫招牌。咁接下來我哋有一個 Do Not Describe 嘅牌。接住呢就有一個袋，唔知裝咩嘅。呢個牌呢，雖然係有兩面，不過有一面就唔可以俾大家睇，因為上面比較鮮。好，之前同大家介紹一下，裏面係有包糖嘅，外面朱古力，裏面波子汽水嚟㗎。個盒都好靚，值得大家留低一下㗎。喺韓國買嘅嘢一定唔平㗎。呢個袋幾靚啊！我哋而家接落去睇下我哋嘅另一個袋啦。有一個牌同埋名嚟嘅。喺下一個咧，我哋就係呢個薄荷朱古力味雪糕嘅朱古力。呢個咧夾心嘅，好好味㗎。接住咧，我哋就有一個比較特別嘅朱古力 cover 嘅 cheese 嘅。呢個咧就係有香蕉喺上面嘅。最後就係我呢度嘅零食啦。呢度咧，你哋可以慢慢欣賞一下。我哋先攞出。好，呢度咧就有兩排朱古力，咁多包啫你。你先分別介紹下咩味啊？蘋果味啦、雜果味啦、提子味啦，同埋土味嘅。最後咧，仲有一啲朱古力，我哋而家等一陣啦，等佢排完，我哋再慢慢介紹啊嚇。咧，你睇得出好多唔同嘅口味。我哋要再攞一樣嘢，幾正？好，而家就差唔多完啦，下期再見啦。